學生咧長大之後都可以做一個正直嘅人，誠實啦，有愛心啦，咁樣生活落去嘅。一個同學咧係我比較深刻啲嘅，就係佢係一個插班生，咁佢嘅家境咧其實都好凄涼下嘅。爸爸咧就坐監啦，咁媽媽咧就離開咗啦，咁佢就需要咧係去到一個家舍嗰度住嘅，咁佢都相當貧困。咁我記得有一年咧都好凍嘅冬天，咁佢咧啲衫就好薄嘅，校褸都冇，想俾啲衫佢啦，咁但係咧又唔想佢太過自卑，咁所以當時咧我就靜靜雞咁問佢：你哋家舍俾唔俾收一啲衣服㗎？咁我有一啲衫多咗出嚟嘅，都唔着㗎啦，等咗就好嘥，不如我俾你好唔好啊？咁跟住咧呢位同學咧佢望咗我好耐。可能有啲眼濕濕想喊嘅，咁我再同佢講咧，我哋有一位佢哋識得嘅同學都一樣係咁窮困，咁我就話我都仲有衫多喎，咁你不如幫我攞埋俾佢啦，咁想佢哋咧即係學習愛，咁亦都將呢個愛咧係帶翻去俾身邊嘅人。咁有一位同學咧，佢小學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內地生轉過嚟嘅，咁咧嚟到香港就唔係好適應啦，咁上堂嘅時候其實都會瞓覺比較多，咁佢係要將佢張台咧就搬喺老師台嘅側邊，咁佢都係會瞓嘅，我係會每日都叫佢起身上堂嘅。直至近排咧，我又再遇翻佢哋啦，都已經長大成人啦，自己都有自己嘅事業。同學就問：點解你唔打工啊？咁原來呢位瞓覺嘅同學咧，佢就自己做咗老闆。當時咧我就話啦，佢唔可以打工嘅，佢惰性太強啦。做老闆咧，佢先會緊張自己嘅生意，咁就唔會再瞓覺噶啦，亦都唔會話逃避責任。咁呢位同學咧，佢聽完之後，佢話佢呆咗一陣啦，然後諗咗一陣，佢話：鄧老師你真係好了解我。咁跟住咧，啲同學就會好慨嘆啊！佢話老師畢業咗咁多年咧，都好記得佢哋嘅性格。佢都好想咧多啲同老師傾偈，咁就揾翻自己，就重新出發。